我係阿當，打足12分精神啦。今日要同大家光速咁樣講完 trigonometry。trigonometry 首先圍繞3個 functions， 佢哋就係 sin、cosine 同埋 tangent， 佢哋都係代表一個直角三角形裏面唔同邊長嘅唔同比例。SOHCAHTOA 對斜輪斜對輪，大家背咗未呢？有一隻角一條邊要揾多一條邊嘅時候，我哋可以用 sin、cosine、tangent。但係如果有兩條邊，我哋要揾翻一隻角嘅時候，我哋就要用 arc-sin、arc-cosine 同埋 arc-tangent 啦。我哋仲有呢個常見角度表。我哋有咗 sin、cosine、tangent 3個 function 之後咧，將佢哋砌下咧，就會有多咗兩條式啦。順帶一提，唔好死板咁樣淨係記住呢兩個 format， 做數嗰時要對唔同嘅變化都更加敏感。如果我哋淨係用直角三角形去定義 sin、cosine、tangent 呢3個 functions 嘅話，咁我哋永遠都只可以 plug 0度至90度入去。所以數學家就發明咗一個新定義啦。如果我哋喺呢個平面上面以 origin 為延伸畫一個 unit circle， 由正數 x-axis 開始。如果 θ 係正數就逆時針轉，如果 θ 係負數就順時針轉。咁樣呢個圓形上面嘅每一點嘅 x coordinate 咧就等於 cosine θ，y coordinate 咧就等於 sin θ啦。原本 sin、cosine、tangent 永遠係正數嘅，但係根據呢個定義，佢哋就會開始隨住 θ 嘅變化變得有正有負。咁我哋咧就會用 ASTC add sugar to coffee 呢個口訣，記住邊啲 functions 喺幾時會係正數啦。有咗呢個定義，我哋就可以 plot 出 y 等於 sin x、y 等於 cosine x 同埋 y 等於 tangent x 呢3個 graph 啦。咁呢啲 graph 有咩特點？你又記唔記得呢？繼續，我哋仲有呢啲變化要記啊，記唔到唔緊要，等我話你知記法啦。步驟1。當你見到呢個角度係180度加減 θ 或者360度加減 θ 嘅時候 function 係不變，但係當你見到90度加減 θ 或者270度加減 θ 個 function 咧就有變啦。個變化就係由 sin 變成 cosine， 由 cosine變成 sin， 或者由 tangent 變成1/tangent。步驟2，當 θ 係一隻銳角 acute angle， 咁個 function 嘅正負數咧就由 ASTC 決定啦。因為 sin、cosine、tangent 嘅 range 已經唔係由0度至90度啦，所以牽涉 sin、cosine、tangent 嘅 equation 好多時候都有多過一個 solution 嘅。做數嗰陣要極小心題目裏面嘅 θ 嘅 range， 例如咁樣就係包0而唔包360度啦。而且有時候 sin、cosine、tangent 裏面唔係 θ， 個 range 都會相應地改變嘅。你以為 sin、cosine、tangent 淨可以直角三角形應用？你太天真啦！轉個頭就到高中啦，你喺數學堂瞓醒之後，赫然發覺兩條從來都未見過嘅 formula，sin formula 同埋 cosine formula。只要靈活運用呢兩條式，咁我哋眨下眼就可以計到三角形裏面3條邊同埋3隻角啦。不過要注意 SSA 呢個 case， 用 sin formula 或者 cosine formula 都會計出兩個答案。咁係因為淨係得 SSA 會有兩個三角形嘅，所以遇到呢個情況就要注意題目有冇講明係 acute triangle 定係 obtuse triangle 啦。唔好停啊！計到邊同埋角邊度滿足㗎。我哋仲有兩條式去計三角形嘅面積嘅。第一條式比較易用，因為淨係需要兩條邊同埋佢哋嘅夾角就得啦。第二條式叫 Heron's formula 海倫公式。如果我哋知道晒三角形3條邊嘅長度，就可以用呢條式啦。DSE 裏面 trigonometry 唔局限於 2D 題目，識得計 3D 嘅題目先至係高手。要拆解 3D 嘅題目，首先要識得揾 angle between planes。要揾 angle between planes 咧，我哋就要揾出兩個平面相交嘅嗰條線啦。然後分別喺兩個平面上面畫一條垂直於嗰條相交線嘅線，咁我哋要揾嗰個 angle 咧，就會俾呢兩條線夾住啦。咁 angle between a line and a plane 咧，我哋就要畫一條垂直於嗰個平面而相交於嗰條線嘅線，咁樣咧就會形成一個直角三角形。咁而個 angle 咧，我哋都會揾到啦。面對難嘅 3D 題目，我自己會喺題目上面圈晒或者喺圖上面畫晒所有 given， 即係角度、邊長、邊條線同邊條線垂直、平衡等等，同埋喺題目嘅側跟好快咁樣寫低晒所有用得嘅公式，咁樣就一定可以避免睇漏啦。第二，如果你用晒所有 given 都計唔到答案嘅話，覺得題目無從入手嘅時候，你可以嘗試用下逆向思維，意思即係由你需要嘅答案諗翻轉頭，你需要邊啲 values， 咁你咧就會有個目標啦。恭喜你咧就完成咗今次嘅雞精啦。如果咧你覺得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嘅話咧，咁就俾個 like、subscribe 或者幫我哋 share 呢條片俾你嘅朋友啦。咁我哋接下落嚟呢，就會更加努力，再拍更加多嘅片，希望可以即係覆蓋數學更加多嘅範圍。咁呢，下次呢，我哋再見啦。